今日又係咩咧？今日咧，我係同寶城保險嘅精英做一個分享，希望一陣間大家，因為而家好早啊，而家10點鐘啫喎，呢啲分享會千祈唔好喺度沉氣啦，同埋沉悶啦，應該要生動啲，否則咧瞓晒覺。哇，原來好多人喎！早晨，你好，英雄榜啊！因為我而家要準備一下我嘅稿先啦。其實咧，我嘅稿咧都係喺裏邊嘅，我都驚我自己會忘記咗一啲好重點我想分享嘅嘢，所以我咧都會寫落個 notes 度，然後咧同大家分享。你睇我換咗新嘅電話殼啊！呢個咧就阿 Moni 限量版嘅手機殼，係咪好有新年嘅氣氛呢？事不宜遲，我哋有請 Manny，打聲歡迎，先歡迎。大家好，哇，咁多人嘅原來真係，今日有700位以上嘅，記唔記得清楚 Manny？ 700位以上。多謝 Manny，係啦，咁多謝你接受我哋嘅邀請啦。你個樣係幾有觀眾緣嘅，值得幾得意。嗱，唔使面紅嘅，你係值得㗎，你值得擁有。咁其實咧就好緊要啊！你頭先話啊肥咗啲喎，咁我飲食嗰啲使唔使又要注意下呢？哎呀，你唔係肥嘅，你身形好好啊，國際無第二嘅身材喎，俾你知。係啊，出道嗰啲新人其實我唔係完全一啖都唔俾佢食，但係叫佢食少啲澱粉質。基本上其實佢係一啲唱跳嘅歌手，你就要保持好自己嘅身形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本身你自己都要尊重自己嘅職業。我覺得每個人你俾一啲真係底線佢咯，唔好越過個底線，其實呢個係 OK 嘅。但係年輕人你亦都唔可以太過規劃佢，你攀住佢咧，你係真係唔俾佢發，你唔俾佢自己啟發啲嘢咧，佢唔會進步。又係新嘅一年啦嚇，咁啊有咩大計？你問我係嘛？係好多計啊！今年啊好忙啊，有好多場 show 喺邊度見？好多笪地方啊！你講得出，我哋都會出現。其中一個係咪好想係啟德？